呢度係呢度係 E2C 電台。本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本機構無關。搜羅不同障礙者議題，多角度思考，開闊你嘅眼界，關心你嘅權益，暢所欲言。歡迎各位收聽，我係暢所欲言。咁上次咧，我哋就有講過我哋預設醫療指示啦。咁乜嘢係預設醫療指示咧？醫療指示就係講我哋喺有能力、有精神能力底下咧，其實為我哋臨終前作出嘅一啲嘅醫療嘅陳述。咁包括有啲咩情況係喺臨終前，我哋會用呢個醫療指示作出呢一啲嘅決定咧。咁就包括病情咧就到咗末期，或者個病情咧係不可逆轉嘅，或者係處於植物人嗰個狀況。咁呢三樣底下咧，咁我哋會按翻病人嗰個自主權咧作出呢個嘅決定咁樣嘅。咁上次咧，我哋就多啲探討緊醫療指示嗰個嘅理念啦，同埋亦都講緊一啲嘅狀況咁樣嘅。而今集咧，咁我哋會多一啲探討喺實際操作上，我哋點樣去定呢個醫療指示咧？咁我哋今日咧就有我啦，阿希、Kit 同埋 Joyce。咁我哋會一齊探討下嘅。咁不如我哋都先傾咗上一節嘅先啦。上次咧都提到話，其實呢個預設醫療指示其實都係好着重翻病人嘅意願啦。咁我相信好多我哋接觸嘅服務使用者啊、病友啊，其實都認同呢一個嘅做法嘅。咁但係咧基於都可能冇咩人知道啊，原來呢個指示係啲咩回事嘅時候，其實都想問多少少實際嘅操作啊，呢啲文件啊、表格啊，有冇係點樣操作㗎？去邊度揾啊？咁樣㗎？其實而家咧就因為好似上一次咁講啦，其實政府又冇好大力咧去做一啲公眾教育嘅工作嘅。咁而家喺坊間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啲嘅範本咧，我哋喺網上可以下載到嘅，包括你喺呢個法律改革委員會裏面之前喺06年出嘅報告書裏面啦，都有啲範本大家可以參照啦。又或者喺坊間亦都有一啲特別去推動呢個臨終治療醫院嘅一啲嘅社會服務機構咧，亦都自定咗一啲嘅範本嘅。咁裏邊咧，如果真係有啲朋友係需要想真係去寫低自己嘅意願，用一個書面嘅方式咧，咁其實可以係下載到一啲表格可以去用嘅。咁而實際真係要做一個書面嘅寫低自己喺臨終嘅時候咧，有啲乜嘢唔同意嘅一啲維生嘅治療方法咧，咁佢需要咧就係寫咗呢份嘢之後咧，係要有一啲程序要做嘅，包括咧就係要揾一位醫生做見證人啦，另外亦都揾一位嘅另外見證人，而佢同你嗰啲保險啊或者一啲遺產嘅受益咧係完全冇關係咁咧，去簽名去確認咯，咁先會係生效嘅，係啦。咁正因為而家係都係自願性質去做啦，咁如果真係簽咗呢份嘢，咁可能你會問啦，係嘛？即係可能問下，喂咁點啊？邊個幫我 keep 住呢份嘢啊？究竟俾邊個人啊？咁我諗個概念就類似好似遺囑嘅概念咁啦。就係如果你真係簽咗一份白紙黑字，咁可能你將佢個副本交低俾屋企人啊，又或者自己你中意隨身袋住都冇問題。咁但係你唔知幾時會即係突然間要執行，即係要抄你個身先揾到啊咁甚至乎我諗最理想就係同屋企人講低啦，等佢知道咧你有咁嘅意願。當真係有嗰刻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佢知道你意願嘅時候，咁通常而家一般都係醫生透過家人咧去問翻究竟。去到呢啲好臨終嘅時候，仲進唔進行一啲非必要嘅搶救啊咁樣嘅時候咧，屋企人就可以將你嘅意願咧話俾醫生聽，醫生就去執行你嘅意願咁樣咯，係啦。咁而家因為未有一個即係全面嘅推行啦，咁亦都冇特別有一個立法嘅程序去保證設立咗預前指示緊嘅自己嘅意願係可以得到即係認可同埋執行啦，咁所以其實我諗長遠行個位都要，即係都真係要重提，即係好多年前提過嘅，即係啲立法呢啲咁嘅程序嚇。咁不過而家距離立法
都係可能仲有一段日子啦。不過喺現階段裏邊，仍然即係嗰個公眾教育都唔係好多咯。咁以至到真係就算我哋今日喺呢度喺呢個網台裏面，我哋大家傾完講完，可能真係有啲朋友好想去做呢啲嘢嘅時候，其實你去坊間問或者去攞多啲資料咧，其實可能都唔多嘅。係啦，咁呢個就真係都係需要有多啲教育同埋推廣嘅工作咯，係啦。如果佢好似真係話啊，咁家人真係唔同意，係啦，傾唔掂啦，咁我最終我簽咗呢一個預前指示啦，但係屋企人又覺得其實都一線生機都繼續要做啦咁樣，咁會唔會有啲似器官捐贈卡嘅情況？我做咗個決定，但係原來家人咧其實可以再逆轉翻，我話唔夠，但係佢話要夠。咁嘅狀況就好似器官捐贈卡，我話要捐，但係屋企人話唔捐咁樣。咁呢度又係可以點樣咧？嗱，我自己就冇實際真係經歷過，因為我又唔係醫護人員啦，冇呢啲實際例子。不過我諗可以當即係問開就咁樣傾啦。咁如果真係嗰個朋友佢本身有個意願，咁我就鼓勵佢最好就唔好口頭啦。如果係咁，佢就真係上網去下載一個範本，寫低晒佢。咁而呢份嘢咧，佢又有一個醫生簽咗名，亦都有一個見證人咧。咁喺現家香港個法律裏面咧，呢個都有法律嘅約束力嘅。咁如果佢呢份嘢係佢係喺住醫院嘅時候可以出示到俾到醫護人睇咧，理論上醫護人員都應該跟佢意願去做嘅，係啦。咁因為呢個仍然都係有個效力喺度，係啦。咁如果佢就係即係而家我哋講緊簡單啲，如果唔乜都唔寫都唔緊要啦。你講低俾屋企人聽呢個，咁到時如果真係有一個嘅屋企人同嗰個病人之間嘅意願係有違背嘅話咧，咁就會出現咗有一啲爭拗咯。咁但係我相信，如果用咗一個書面白紙黑字有咗個記錄咧，個約束力存在咧，咁應該個保障就會好啲嘅。以我所知，應該都唔同醫院咧，其實都有唔同嘅做法。咁而因為坊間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形形色色嘅醫療指示呢個嘅範本咁樣嘅。咁呢個亦都會唔會都調翻轉？其實啱都提過，即係可能啲朋友佢想做呢樣嘢，咁上網去下載咗呢個嘅範本咁樣啦。但係始終佢喺清醒嗰個時間去寫去簽訂呢個嘅醫療指示，但係到佢可能到真係個病情到嬲尾嗰陣時，其實個年期可以隔好耐噶嘛。咁如果淨係用一個硬本咁樣去儲存咧，其實可能其實都好容易咧，都會遺失或者係即係都會唔見咗咁樣啦。咁其實都會唔會都反映緊，即係因為過往其實政府嗰邊都講過立法噶嘛。其實政府喺立法嗰度，其實佢個原因係乜嘢？咁我哋會唔會都一齊探討多啲咁樣？嗱，呢個翻翻轉頭咧，我諗我哋可以翻翻去2004年嘅時候，當時出咗嗰個諮詢文件咧，正喺佢成立即係諮詢之前咧，亦都係再做一啲時間咧，係揾過一啲專家，大家坐埋一齊去即係考慮過好多因素之後，鬥咗個文件出嚟啦。咁喺經歷咗都收集咗意見之後，最後嘅結論政府都唔立法。咁我相信背後其中嘅原因，亦都喺報告書有講嘅，就係覺得社會大眾對於呢一個議題咧根本都唔熟悉，亦都就算立法，其實大家都唔明嗰個意義喺邊度。咁所以最後嘅建議就係不如唔好搞字啦，咁咧就推動多啲先啦。咁到時機成熟咧，就唔排除可以再推呢個立法咁。咁所以如果翻返去呢度立法嗰個意義，我諗比較簡單啲去講嘅，我諗就係每一個人佢做咗一個決定之後咧，佢可以係得到一個確認啦。咁最終就係佢自己嗰個治療意願咧，係可以按佢自己一個自主選擇咧去做。咁呢個我諗每一個人都中意係自己去話事，自己去揸 fit。雖然去到嗰一刻你無能力可以做到決定，但係因為你之前有講低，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病人主導嘅一個咁嘅概念咯。我哋完全尊重佢嘅意願。咁舉個例咧，我諗俾我哋行得前嘅就係台灣啦。咁其實台灣喺推動呢個臨終治療意願嗰個立法裏邊咧，都好多醫護人員咧，反而嗰個推動咧係由醫護人員啊，特別係一啲做呢個善終服務或者叫領養服務啦，或者做啲癌症病嘅醫護人員啦，咁咧就都推動好多。咁所以喺台灣立咗法之後咧，嗰個好處我哋見到咧就係佢哋喺佢哋嗰個嘅保險卡裏邊咧，就已經登記咗，知道佢已經有呢個意願做咗啦。咁亦都有一份咧係統整嘅範本，咁大家填咗去登記咗，咁由嗰啲資料咧就入咗一個中央嘅儲存嘅系統入邊。當佢去醫院
就算佢唔係臨終有嘢嘅時候，其實佢張卡裏邊顯示到個晶片嘅資料都知道咧，佢做咗呢個臨終治療意願嘅一個選擇。咁呢一個咧就對於醫護人員嚟講又清晰啦，係嘛？咁亦都冇爭拗啦。屋企人同唔同意亦都冇關係啦。咁因為呢個係嗰個病人本身自己決定嘅嘢。咁當然個大前提就經過佢自己清晰嘅考慮決定啦。咁所以如果翻嚟香港，而家呢個階段咧就係唔好講立法一條咁長嘅路啦嚇。咁翻嚟呢度究竟有幾多人真係完全去明白去訂立預設醫療指示呢一個嘅意義同埋嗰個作用咧？呢個真係需要我哋多啲去傾同埋去討論，去引發即係大家再關注翻呢個議題係啦。咁所以我自己睇到就係翻嚟而家嗰個狀態裏邊咧，究竟去訂立呢個醫療指示同嗰個立法嗰個工作裏邊，點樣去令到有一啲中央儲存嘅資料咧？其實因為而家冇系統啊嘛，咁冇系統即係冇人理啦，冇人理，咁你嗰啲就係你自己白紙黑字寫咗，你就自己諗方法自己去儲存啦。你話喂幾廿年之後先發生，變咗嗰張紙可能都變咗蒙咗啊，睇唔到一啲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就要靠大家啲聰明智慧去 keep 好佢啦，係嘛？咁當然而家好簡單嘅，你可能用手機影咗佢，儲存喺個電話入邊。咁有啲咩嘢？而家電話緊要個身份證，緊要個銀包啦。咁有啲咩嘢打開，可能就已經睇到你有個呢個資料喺度嘅。咁可能呢個都係一個追得上時代嘅一種儲存資料嘅方法。咁可能係我哋可以諗嘅嘢咯。但係當然最理想就係、好似而家香港都行前咗少少，就係捐贈器官咁樣樣。以前就係一張細細嘅卡仔咁樣自己袋喺自己銀包啦。咁而家你可以網上去做一個登記需要有個資料庫喺度。咁當然啦，而家都係冇立法，係啦。咁捐贈器官嗰啲屋企人仍然唔同意都可以違背嗰個捐贈者嘅意願。咁但係即係當係呢個咁嘅方向去行嘅時候咧，香港起碼都要行前一步，就係推動多啲人講下咩叫預設醫療指示，搞清楚我哋喺上一集提嗰啲咧好多唔同嘅疑問，係嘛？好多唔同嘅情況之下，嗰啲治療計劃係咪等同於我哋講緊嗰個預設醫療指示嗰個精神咧？咁啊搞清楚啲嘢咧，就係推動下，喂，我哋真係要做呢啲嘢嘅時候咧，究竟點樣要去填寫啦，係嘛？甚至推動下有冇啲人可以幫到手去教啲人點去寫呢啲嘢啊？然後跟住你有個資料庫去儲存啊。咁當然啦，呢個要因為都係啲好個人嘅資料嚟啊。咁政府翻喺個儲存個過程裏面要諗下，要嗰個保安要做得好好啦，嗰啲資料唔可以外泄啦。咁呢啲都係要繼續向前行嘅位咯。我自己覺得就係，所以都係即係政府需要有一個責任去能夠立法嘅話，其實係可能有系統更去推動呢一件事情，去點樣去讓到真係病患者嘅個人意願係得到受尊重，而唔係即係隨時可能家人好或者係醫生嗰個一定嘅考慮嘅時候，就變相就好似違反咗佢嘅意願咁樣。都係㗎，都係㗎，係啊。我諗另外一個方面就可能係立咗法，其實相對上就保障緊啲醫護人員啊，因為佢係基於你嘅決定而作出嘅一個治療嘅方案嘛。咁如果依家未立法，雖然有約束力，但係如果有起爭拗起嚟，因為都涉及可能一啲嘅遺產或者保險之類嘅嚇，因為尤其可能一啲大家族咁樣咧，咁呢啲可能就會相對上咧產生嘅拗撬咧就會多啲嘅嚇。如果立咗法咁樣，如果真係出現問題嘅話咧，咁其實就會由翻法庭就住醫療指示呢一個原則去判啊嘛。咁相對上咧，咁對於雙方嘅保障咧，咁其實就會強好多咁樣。咁我哋上一節嘅時間咧討論就咁多住先，咁我哋陣間咧再翻嚟。家人不能照顧障礙者一輩子，但制度可以集結力量，改善制度，改善生活。好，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我哋嘅暢所欲言啊！咁我哋繼續醫療指示嘅。頭先就講到即係話真係要去立法執行嘅時候，能夠有系統去處理，其實係一件好事啦，可以推動得令到即係呢一個預前指示呢樣嘢更加能夠按照到病人嘅意願去做好嘅推動啦。
咁可能有人都會問起啊，其實如果我真係簽咗啦，咁但係有個狀況就係醫療科技日新月異，咁我簽嘅時候可能係即係可能離開我即係有咁嘅狀態嘅時候係10年嘅時候，咁我會唔會真係需要有冇得改變㗎？會唔會有得可以更新自己呢一套嘅諗法㗎？咁樣其實咧嗱都問得好好，呢個咧亦都好多人關心嘅嘢，因為咧即係科技日新月異，咁其實就所有一樣啦。就係你而家訂立咗嘢，你可以撤銷咗佢都得嘅，係啦。咁如果你係書面嘅，咁咪書面撤銷。不過個問題就係因為冇一個法定嘅機制去處理你嗰啲撤銷嘅嘢啊嘛。咁簡單嚟講就係你重新你將你訂立咗嘅嘢，你改變佢咯，係啦。咁你或者唔要重新再話翻俾屋企人聽你嘅意願係點樣樣啦。咁你嗰份文件本身就係你變咗就係你係去到後期嘅時候，末期嘅時候，你仍然要進行嗰啲搶救嗰啲，咁基本上就唔使講啦。咁你就寫低翻你想要做嘅嘢咯。咁呢個撤銷係幾時都得嘅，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其實亦都係嘅。咁所以有譬如喺一啲譬如外國啦，譬如美國咁樣，可能咧有啲州份咧，佢哋就會選擇就係用代理人呢個概念咯。咁其實呢個都係正如就係佢出嗰個諮詢評論報告書都係佢叫代作決定呢一個概念咯。即係有一啲情況之下咧，你係容許第三者幫你去做一個醫療上面嘅決定。咁當然呢個包括可能有啲本身已經係一啲佢精神上認為已經係冇能力行為嘅人啦。咁呢個就已經可能要做代作決定啦。就算我哋而家自己喺清醒狀態裏邊，不過我預計到我寫咗呢份嘢，好似頭先你咁講啦，不止10年添，可能10年、20年、30年，我都未去到嗰個階段。咁又唔知道邊一刻咧會有啲嶄新嘅醫療科技幫到我起死回生咁樣樣。咁嘅時候咧，其實你用代理人呢個概念咧亦都可以嘅，即係話你委任一個你信得過嘅屋企人啦、親戚朋友乜都好啦，總之佢又知你係點嘅咁你話俾佢聽，到時候咧佢就按嗰個實際情況。當你真係有呢個去到最後一刻，有頭先我哋一路講緊嗰啲殖民狀態啊，不可逆轉嘅情況之下咧，咁佢可以幫你做一個決定，就按嗰個陣時嘅實際需要個醫療科技，然後幫你去考慮你最佳嘅利益咧，去幫你做嗰個決定。咁代理人都可以係用緊呢個嘅概念去處理咯。所以都唔使太擔心，就係話如果真係落咗指示啦，咁但係原來經歷咗一段時間，其實仲係有困難嘅時候，咁我究竟即係咪我仲要唔要考慮究竟我用翻我舊嘅嗰個決定啊，定係用新嘅決定？咁仲要可能有個代理人個諗法，都係可以幫到我去實行呢一樣嘢。咁呢個就好似變相係即係依家其實喺未立法之前，咁其實我哋可能冇簽到預前指示嘅咁樣嘅，咁樣變相就係屋企人就可以做咗呢個決定咁樣咯。而家都係㗎，即係如果大家有即係聽過或者有啲親身經驗都係啦，即係通常可能去到醫院喺後期嘅時候，醫生就問屋企人如果咁樣情況咧，大家幫唔幫病人去進行即係急救啊、搶救啊咁其實都係咁嘅概念。不過就如果由個病人自己去委託一個佢信得過人去做決定，例如佢覺得阿弟代表到佢嘅，咁可能呢個就係佢揀定咯。咁如果唔係家庭會議之後咧，都有機會屋企人有唔同嘅意見咧，點樣攞到一個結論咧？咁呢個都可能係對家人嚟講都係辛苦嘅。係啦。但係我諗立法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因為始終我哋都講緊呢個理念底下，其實真係佢可以自主啊嘛咁如果立咗法咧，咁其實就可以保障翻，即係醫生會按翻我自己嗰個嘅意願去做呢個嘅決定，就而唔係話到時候即係變相係屋企人幫我決定咗咁樣咁呢個，但係啱嘅，即係喺上一節咁樣啦，我哋都傾過，即係如果要立法嘅話咧，咁其實可能都有好多嘅工作其實都要做嘅咁例如即係我哋過往都會聽開咧，其實醫生佢例如佢自己都熟唔熟，其實即係喺佢自己喺醫學院嗰度，其實有冇教授即係呢一樣嘢嘅咧？咁或者係即係到佢其實都要好多臨床咁，亦都會接觸好多嘅臨終嘅病人嘅時候，咁佢其實都識唔識得即係同呢一啲病人去傾呢一啲嘅嘢嘅咧？咁因為依家都我哋普遍見到好多時候啲醫生其實佢唔會同你講咁多嘢噶嘛。佢可能淨係醫好你個病嘅啫嘛，佢好少會透露好多嘅資訊俾你嘅。即係喺呢個即係依家個醫生嘅手法嗰度咧，其實可能都有一啲嘅轉變嘅喎。咁另外咧，
就係即係喺預設醫療指示咁，可能都會有一啲嘅原則，即係透過立法都可能會清晰咗嘅一啲嘅原則，例如點樣先至係不可逆轉啊，或者係佢接受嘅一啲嘅到嬲尾佢一啲嘅治療嘅方案咧，咁呢啲可能有更加具體同埋更加清晰嘅話咧，咁相對上咧，即係要醫生佢真係行使呢一樣嘢嘅時候，佢就有好明確嘅指引咁樣咯。咁我相信除咗呢一啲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工作咧，佢其實政府啊，咁佢都有責任要去做一啲嘅監管，或者係喺推行上咧，可能都有好多啱講過嘅一啲嘅教育嘅工作咁樣嘅。係㗎，我諗要真係行到嗱，當然同意啦。最終係如果有一個法律嘅保障啦，咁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啦。咁由而家即係行去點樣再去推動，即係重啟呢個立唔立法呢個討論咧？我諗中間有啲嘢可以係有幾方面嘢可以，即係應該有啲團體啊或者政府行出嚟做多啲嘅。咁舉個例啦，譬如你回應翻喺06年嘅報告書裏面提翻呢個即係預設醫療指示個報告書入邊提翻咧，都鼓勵政府去做多公眾教育噶嘛。咁如果你真係令到多啲人要關注去思考，究竟我應該點樣去為自己去考慮一下我未來嗰個臨終治療係應該係點樣去選擇嘅時候咧，咁我會覺得其實政府應該帶頭做啲嘢啦，例如你成立啲公眾教育委員會啊咁，即係定一啲計劃出嚟，抌一啲投放啲資源落去啊，點樣喺社區裏邊去做多啲教育嘅工作，而呢啲教育工作亦都可以點樣結合可能有一啲嘅社區團體啊，或者一啲相關嘅一啲喺呢方面都有一啲即係比較關注嘅一啲嘅團體啊，或者啲社會服務機構啊，一齊合作去做多啲推廣啦。咁呢個相信都好重要嘅，因為中間都好多要釐清啦，要好多謬誤啦，或者好多唔清晰嘅地方咧。咁透過呢個公眾教育咧，就可以明白多啲。咁同步，我覺得另外就可以即係好似頭先主持阿希咁樣提翻，其實喺一啲譬如最近我哋嘅台灣嘅經驗就係，其實好多都係醫護人員去推動嘅最後嘅立法。咁所以呢，其實醫護人員本身咧都有一個好好嘅角色同埋一個好好位置咧，喺呢件事上面咧去帶頭做多啲嘢。咁可能係醫院管理局啦，或者係香港醫學會啊，或者其他啲相關即係醫學嘅學會啊，咁大家真係諗下，其實喺前線執行呢病人嘅意願嘅時候咧，嗰啲具體嘅配套嘅一啲嘅指引係應該係點樣樣啦？令到醫生咧點樣樣可以係真係按到病人嘅需要去做啦，減少多啲而家咧就係透過問屋企人去講低病人嘅意願俾佢聽，多啲就係即係病人同醫生嗰個直接嘅溝通啦咁。咁其實呢啲嘢都係可以好多嘢去做嘅。咁當然最終如果再可以真係好快立到法去推動呢個工作嘅時候咧，更加頭先我哋提到啲資料嘅配套啊，市民大眾應該點樣樣就好容易就做到自己一個嘅一啲文件上面嘅簽署啊，然後有個中央資料去儲存啊，令到所有嘅資料可以醫生係完全掌握到每一個即係病人佢自己嘅意願咧，咁呢啲都係需要一齊去諗多啲嘅嘢嚟嘅，係啦。好咯，雖然其實話我哋自己去做一啲同病人有關嘅服務啦，咁但係頭先聽落，其實整個公眾教育裏邊都唔止係即係病人裏邊好似最關聯啦，而係我哋自身都即係隨時都可以。雖然可能而家唔係，即係喺病房裏邊，但係都要有一個意識，可能知道其實我哋係自己有個喺生命裏邊有呢個咁樣可以重要嘅抉擇，而唔係到喺一個醫療裏邊最後先做一個決定咁樣，係嘛？呢個我都好同意嚇，所以我自己再諗翻嗰陣時，其實我係可能推動緊預前指示呢樣嘢啦，但係其實背後嘅推動緊嘅，其實我哋每個人咧，即係對自己嗰個掌握。另外就係即係其實我哋自己係點樣去睇呢一樣嘢咧？即係睇我自己臨終即係呢一個嘅選擇咁呢個可能就住預前指示咁，政府可能就推出咗呢一個諮詢文件，即係你有個自主權喺度嘅。但係因為我哋可能推動緊嘅可能係多啲，其實無論你將來其實你係自己點樣揀都好啦，即係但係最起碼你要知道你有得咁樣揀就唔係話。即係我臨終前咁，或者我就乜嘢都冇做過咁，其實就要人哋就幫你選擇咗啦。咁你換言之，其實你可能喺你自己生命裏邊咧，其實都缺少咗呢一部分嘅經驗咁樣嘅。即係我會多啲就會由翻呢個角度，即係始終
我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自主，同埋我哋有好大嘅抉擇，我自己係要點樣行，同埋始終依家越嚟越文明啦，咁我哋好多嘢係知多咗嘅，吸收多咗嘅嚇，有好多嘢我哋係有得去選擇，有得去知多啲、了解多啲咁樣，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作為一個普通人咁一樣都係，咁我哋去揀我哋自己個生命嗰個路途係點樣咧？我諗呢個都係非常之緊要嘅。我諗起即係一般嚟講，我哋啲病友都會傾起其實醫療嘅嘢咧，即係醫生咩都係醫生話事啊嘛嚇。但係原來喺有一啲位置上面，其實我係作為一個病人嘅時候，我有自己嘅自主權，唔係任何淨係醫療嘅相關嘅嘢就淨係喺醫生裏邊先至去做呢個決定。原來喺呢一方面，我哋去認知多啲嘅時候，我哋係可以有個抉擇喺當中。如果講到呢度咧，我突然間又想輕鬆少少啦，好似都好嚴肅講咗好耐。咁我哋而家呢度有3個人喺度，如果而家擺出嚟，喂，我哋諗下，我哋自己點睇呢樣嘢咧？Joyce 問下你啊，你又冇病啊，又靚女又後生，而家突然間即係你而家譬如啲立法，可以做呢樣嘢啦，咁推行啦，咁樣樣，你會唔會簽啊？你會唔會整定呢份嘢啊？其實會同屋企人傾多啲呢方面，即係知道多咗啊。原來咧其實自己喺真係喺啦有機會真係去到臨終之前咧，其實係有一個選擇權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同屋企人傾多啲，因為真係我相信喺自己屋企裏邊都會有個忌諱啊，講生死呢個問題啊，自己其實同屋企人都冇諗過會傾呢啲嘢嘅，或者係總係即係唔知咧，真係中國人嘅嗰個忌諱個問題咧，硬係即係老人家都話猜過你把口咁樣咁去傾，即係咁後生嘅都仲傾呢個問題嘅話，可能佢都仲會即係唔好提啊，我老人家嗰啲先至考慮嘅。咁但係似乎後生裏邊其實都要先去同屋企人有一個溝通，講下其實唔單止呢個啦，而係我哋話好多生死教育裏邊提起點樣去自己安排自己最尾嗰段時間點樣去過啊，或者係即係倒翻轉頭嘅時候，其實點樣喺呢一刻裏邊活在當下，即係呢一啲整體嘅嘢都其實可能喺做呢份工作裏邊都會更加有一個意識嘅話翻俾我聽要做咁樣咯。咁我當然係會嘗試去試下啦。其實都係好值得我哋去諗嘅。我諗當然已經本身即係好似我哋即係接觸開嘅病患者咁啦，本身已經有個長期病咧，咁好似理所當然咧就要去諗啦。咁但係因為其實嗰啲令到你有發生佢啲有機會變成植物人啊不可逆轉嘅昏迷咧，其實可能因為一啲意外引申都會導致到，咁所以有時都不一定係長期病嘅朋友咧先去思考呢個問題。咁當然啦，我哋接觸嘅比較多咧，咁就更加值得我哋去真係同啲朋友一齊咧，病患者一齊再去研究多啲、了解多啲嗰個狀況啊咁。好，咁所以咧都歡迎大家咧，即係如果就住醫療指示，即係有一啲疑問或者係想了解多啲嘅咁可以直接聯絡翻我哋啲同事同我哋一齊去探討下，同埋去傾呢個問題咁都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今集嘅節目。